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Dr. Solomon 啊，又嚟到秋天啦。咁你睇我手上面揸住呢啲咧，全部咧都係我最中意嘅秋天花材。呢啲咧就叫酸醬果 Physalis 啦。咁咧呢個果咧，基本上咧就係8月尾或者9月初開始有啦，一直咧就去到 Halloween 附近啦，或者10月中度咧就係最多嘅。咁跟住咧就會開始冇噶啦。咁如果想知道有關點樣處理呢個花，點樣揀呢個花咧，你可以咧睇我另外一條片啊，另外一條片咧就有講咧，其實呢個 Physalis 咧係點樣揀同埋點處理噶啦。不過今日咧，我哋就會用呢個花材咧，我嚟做一個咧好特色嘅，又可以擺好耐嘅作品啦。預備咗我啲材料喺度啦，咁其實咧都係一啲咧日常咧我哋喺屋企咧可以揾到嘅材料嚟嘅。咁呢個咧就有一個紙嘅花樽啦，咁我就特登咧揀咗一個咧係磚紅色嘅，咁咧裡面咧就加咗嚿花泥，咁咧亦都咧擺咗一張膠紙喺度。咁你睇見我張膠紙咧都係橙色嘅。咁另外咧我亦都預備咗咧5支呢啲酸醬果嘅，咁啊擺咗喺度。咁咧同埋咧有個圈，咁呢個圈咧我咧就將佢中間咧剪爛咗，一陣間咧我就可以咧咁樣將佢咧插咗落去嘅。咁咧呢啲咧就係我哋嘅用具啦。咁至於花材方面咧，我哋有幾支呢個白色嘅向日葵嘅。咁其實咧佢唔係真係白色嘅，佢係咧少少奶白色或者淺黃色咁樣啦。呢啲咧就叫豬籠草啦，豬籠草咧其實咧就唔係一般平常我哋會用到嘅花材嚟嘅。不過咧，我覺得咧其實佢嗰個樣咧啡啡地咁樣樣咧，又可以加埋落去，有啲特別啲 exotic 啲嘅感覺啦。繡球紙啦，咁呢個繡球紙咧都係好秋天嘅。你睇下咧，好似啲果醬咁樣啦，一粒粒好紅色，好似啲三文魚子咁滯。咁所以咧，我咧就會咁樣咧去做我嘅花材嘅。呢度咧，我咧就預備咗一個藤圈嘅。咁呢個藤圈咧，我就喺中間呢度咧剪斷咗佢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咧，你睇唔到我個花泥咧係突咗出嚟㗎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好輕易咁樣咧，可以好似一個頭箍咁樣咧，就兩邊咧將佢咧插落去啦。咁你插落去嗰陣時咧，其實咧就唔需要話太過深嘅插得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咧都要插得佢夠穩啊！好啦，呢我咧一隻手撳住佢，跟住另一隻手咧就將佢咧擺入去。咁喺度咧固定咗咧就已經 OK 嘅啦。咁呢個奶白色向日葵咧，我哋總共咧大概可以用一個單數嘅 number 啦嚇。咁咧好多時候咧，你喺花墟買翻嚟咧，其實咧都會係5支咁樣買啦，又或者10支咁樣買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我哋用單數咧5支咧，啱啱好一紮咧就 perfect 啦嚇。整尖佢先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喺正嗰個圈嘅前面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咧就插佢落去啦。嗱，咁咧盡量咧插得佢深少少，同埋咧唔需要咁長嘅嚇，唔需要咁長，因為如果佢太長咧，可能支框咧就會俾你壓斷咗啦。我哋前面呢3支咧就擺喺正前面，跟住偏埋一邊啦。咁後面咧有2支喺呢個圈嘅後面。就咧又喺相反嘅方向。話咁快咧，我哋已經將佢咧擺咗落去咯喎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會用我哋呢個主角啦，我好中意嘅酸醬果。咁呢個酸醬果咧，我哋首先咧搣咗佢出嚟先。咁我哋依家咧就係9月頭啦。你咧發現咧嗰啲果咧上面咧仲係綠色嘅，咁即係咧係仲係生啦。咁咧遲啲咧你就會發現咧呢啲酸醬果再有得賣嗰陣時咧，已經係成支都係橙色㗎啦。咁成支都係橙色靚啲，因為有綠色靚啲，咁梗係有綠色靚啲啦。因為咧有一個過渡啊嘛，由橙色一路去到綠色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咁嘅。嗱，首先咧我哋咧就擺咗成支落去先，咁樣。咁咧就擺喺個圈嘅前面或者後面，但係咧就順住個圈嘅。嗱，咁跟住咧你就要小心啲咯喎，就沿住個圈咧就將你呢支果咧就將佢咧咬佢入去啦。嗱，好容易斷㗎嚇，嗱我都要話俾你聽。咁但係斷咗緊唔緊要咧？其實斷咗都唔緊要，因為咧成支花咧都係可以乾嘅，所以你唔會話驚佢謝咗啦。咁同埋呢個青色嘅果咧會隨住日子可能咧你隔2日睇咧又黃啲，跟住又橙啲咁咧就陪住你進入呢個秋天嘅季節咧係好開心嘅。咁你睇見我第一支咧就係咁啦，喺側根，但係喺呢個圈嘅後面，就由後面咧穿去前面。
其實佢最容易折斷嘅地方咧，就係每一節有果嘅地方咧，就係最容易斷嘅，即係好啲人喺骨嗰個位咧。咁所以咧，你盡量咧就要 apply 少少 pressure， 即係咧用少少嘅壓力咧，就擺喺嗰個節與節之間，咁佢咧就可以咧咬到過去啦。咁但係咧你都要好小心啦嚇，因為咧其實咧呢支花咧，如果佢仲係好新鮮啊，好似我依家手上面呢啲咁多果啊，或者咁多水分嗰陣時咧，係特別容易斷嘅。咁所以大家咧就要小心啦。咁頭先都講過啦，就算佢斷咗，咁其實都唔係好大問題嘅，因為咧佢都會係可以乾到噶嘛，咁所以即係最好就唔好斷啦嚇。咁但係即係斷咗，其實亦都唔係話好大不了，即係唔係好生與死嘅問題嚟嘅。咁啊，點解我咁中意呢個果咧？就係因為咧以前咧喺英國嘅時候咧去到呢啲時間咧，就會種咗好多呢啲出嚟，同埋啲南瓜啊嗰啲一齊咧，真係一個你會發現咧係一個秋天啊秋收嘅時間嚟嘅。咁我估喺香港住咧，大家咧就冇乜嗰個季節嘅感覺咁明顯，因為我哋又冇花園，又唔係話好睇到啲農場咁樣，咁所以咧就冇會發覺好似隔咗一個月，哇啲嘢全部變晒橙色喎，咁嗰種震撼咯。咁所以咧就秋天咧就真係一個好色彩鮮豔嘅季節嚟嘅。我本人咧其實咧就唔係話好中意秋天嘅，因為我覺得好似好慘咁樣咧，同埋咧好似啲日落咧好似好快咁，我成日都好似唔夠時間做嘢。不過咧顏色方面咧，我就好中意秋天喎，同埋花材方面咧，我係好中意紅橙黃色嘅，啲鮮豔嘅顏色咧，我係非常之中意嘅。一個圈啦，咁啊中間咧呢個圈咧記得係留翻要係有空間嘅嚇，唔好填滿。咁啊好啦，咁應該咧我哋仲有好多花泥喎，我哋咧就會加入我哋其他嘅花材咧去將佢填滿佢啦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仲睇到嗰個花泥咧係露咗出嚟嘅，咁我哋咧就會用我哋呢啲繡球紙咧去將佢填滿佢啦。咁呢個繡球紙咧就好鮮豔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咧最好咧就擺喺個盤邊呢啲位置咧，去令到佢咧，去有一個好似食物嘅感覺啦。嗱，我咧就會建議你咧，就唔好就咁擺一束喎。嗱，咁一束係好似咁多啊嘛，係咪？咁我咧，你咧呢度咧就應該咧擺多啲，即係咧豪華少少，擺多少少嘅感覺咧就會 rich 好多啦。咁因為佢呢個係前面啊嘛，咁我哋咧下面呢個底部咧，可能咧都要擺多少少咧，先至咧可以令到佢咧有一個秋天啊，一個碩果累累嘅感覺啦。咁啊，紅色係 warm colour 啦，係一個暖色，咁所以咧令到你個感覺咧，就算咧喺一個比較早天黑啊，又或者感覺比較凍嘅環境裏面咧，得到一啲溫暖嘅。咁啊，我呢啲咧就已經係偏熟㗎啦，呢啲繡球紙，因為咧佢新鮮嗰陣時咧，即係佢生嗰陣時咧，唔好話佢新鮮唔新鮮，其實呢啲都好新鮮。就係生嗰陣時咧，就係咧比較硬啲啦，同埋比較綠啲嘅。咁當然啦，你整咗呢個之後咧，我哋仲要加入我哋一個比較奇怪嘅花材，就係呢個豬籠草啦。嗱，咁呢個豬籠草咧，其實咧好多人唔中意，因為覺得個樣咧好似好怪外星人咁樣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咧你加少少咧，又會有一種好難用筆墨形容嘅特別嘅地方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又將佢加少少落去啦。點樣用佢咧？嗱，呢塊葉個底啊嘛。咁我哋咧就要揾把刀咧喺呢度咧，將佢刮一刮，刮一刮，等到咧佢嗰條框咧，即係露咗出嚟啦，有條框係露咗出嚟咁樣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咧喺我哋嘅盤邊呢度咧，就擺兩個喺度啦。咁好啦，咁喺後面咧我又加一個。咁啊後面都冇人睇，做咩你又加？因為咧其實我哋呢盆花咧係四面體嚟嘅，咁所以咧記得啦，唔好忽略咗個後面啦嚇。咁咧前面又有，咁咧後面亦都有啦。係都幾特別嘅呢個花，我好中意呢個豬籠草啦。跟住咧加埋呢啲酸醬果啦，咁你喐下佢咧好有動感，係一個好特別嘅花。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呢個秋天咧，不妨大家可以試下買酸醬果，呢個白色嘅向日葵同埋咧豬籠草去試下插花啦。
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，我係 Dr. Solomon。喺呢個頻道，我會同大家分享所有關於花嘅藝術同埋插花嘅知識，同埋分享所有美好嘅事物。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埋留言，同埋撳埋呢個鐘仔，你就唔會錯過我哋每一次嘅 update 啦。